揾一間直接拎包入住嘅房，冇錯過今日我分享呢間啦。今日睇咧係御龍山星耀呢一邊嘅哦，面積係95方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陽台一個景觀。咁呢邊望台望出個景觀都係比較開揚嘅，係一線一個山景啦。咁對面咧就係五桂山啲自建屋嚟嘅。呢個樓層唔算高哦，但係嘅話樓層啱啱好喎，電梯8樓一個位置。咁可以睇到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啦。業主咧係將呢個沙發、電視機啊、茶几、背景牆呢啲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個位置，咁而家係擺咗張4人位嘅餐台喺度，仲整咗一排嘅餐邊櫃送俾你，收納空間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佢係有贈送一個入戶花園嘅，咁入戶花園都整咗一排個鞋櫃俾你，真係非常之貼心哦。咁對翻過嚟咧就係一個廚房啦 ，L 型一個廚房，空間都唔細嘅，都有8個平方呢個廚房。咁可以見到啦，我哋業主呢個空調都安排到位啦。咁客廳個開間咧大概就係3.5米嘅，我哋入休息區呢一邊睇下。咁其實咧，佢3個客房咧都有送床啊，同埋衣櫃啊，都全部贈送俾你嘅，真係非常之貼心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哋第2間客房咧都有差唔多成8個平方嘅，咁1.5米嘅床啦，同埋衣櫃呢啲啦，都係全部送俾你嘅。最後咧就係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一個空間啦，大概咧就有15個平方，擺咗張米達嘅大床喺度，而且呢邊咧都係望翻山景嘅。因為呢間屋咧業主裝得都係比較用心嘅，佢依家放個價錢咧係7700幾蚊一方嘅，總價嘅話73.8萬就 OK 啦。咁如果你係首套房嘅話，首期只需10萬蚊就可以買到呢間屋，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因為床啊、衣櫃呢啲通通安排到位俾你。如果你都對呢間屋有興趣，想了解呢間屋更多信息呢，就可以聯絡小林過嚟睇樓啦。咁小林公司就係喺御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德源優選房。想了解御龍山呢邊更多房源呢，就揾我。